唔知你有冇聽過嗰啲神隱啊、誤闖結界啊嗰啲故事呢？我仲以為要去埋啲荒山野嶺，又或者坐尾班火車先會發生嘅啫。點知，唉，我可以話目前遇過最詭異嘅事，就係睇住一間好地地嘅大屋，一秒間憑空消失咗，仲要係自己啱啱先喺呢間屋走出嚟。發生咩事啊而家？唉，但係一諗起何小姐頭先發晒老脾，以為我一嚟到就吞撲，都係唔好理咁多，搣翻佢先再算啦。我沿住條路走翻去樂園嘅正門入口附近，就見到何小姐頭先 send 俾我張相入邊嗰個遊客服務中心啦。我推門入去，只係見到樂園啲員工招呼緊啲客，同埋一堆喺度排緊隊嘅遊客，完全唔見何小姐佢哋。咁我走埋去裝下，睇下係咪有門通去其他地方啊咁啦。跟住就有個員工走埋嚟問我：先生，有咩幫到你？咁我同佢解釋翻，我係跟公司嚟幫手嘅，過嚟想搣翻啲同事啫。咁點知個員工拗晒頭，反問我：叫你嚟幫手？以我所知，我哋應該冇安排任何公司嚟做嘢喎。吓？點會啊？我攞埋張員工證俾佢，叫佢攞去問下個經理。咁佢真係肯幫我去問，但係翻嚟嘅結果都係一樣。不如你打俾你同事睇下，會唔會係你去錯咗地方？唉，我跟公司車嚟又點會？唉，算啦，我死死地氣走翻出去，即刻 call 何小姐問佢搞咩啦。點知 call 極都 call 佢唔到，我真係當堂企咗喺度。唉，咁都冇計啦，唯有自己揾車走啦。跟住我發現原來好多人都開始同我行同一個方向，準備離場咁。我心諗咁早就走，點知一睇鐘，原來已經11:09啦。吓？點會咁噶？我連埋入錯屋去揾何小姐，頂晒籠迷2粒鐘到，點會咁夜噶？而嗰晚呢，直到我返到屋企笪落床大覺瞓嗰刻為止，何小姐都冇覆過我啦。第二朝，我以滿死嘅心情返公司，直接去揾何小姐解釋。點知佢一見到我，冇鬧不特止，仲好愕然咁問我：咦，你做咩喺度噶？我你琴日話放2個禮拜假去旅行噶嘛？我即時打個突，心諗：哇，唔係咁得人驚啊！我幾時講過啲咁嘢啊？我問佢：尋晚唔係去咗哈囉喂做嘢咩？我哋今日幾多號啊？仲哈囉喂？我哋無端端做咩會去哈囉喂做嘢啊？我即刻望一望手機個日子，吓，11月搞咩究竟？唉，冇辦法之下，我唯有老作話個 trip 臨時 cancel 咗，所以翻嚟銷假咯。咁翻埋位之後開個 inbox 嚟睇，唉，我真係同旅行社 book 咗今日上郵輪喎，死咯！我唔係斷片斷到咁啊嘛？斷片斷2個星期，呢啲係咪叫鬼上身啊？咁唉，我唔忿氣，再睇下部電腦，咩話？連 Project M 都冇買，2個月前已經停用。我望一望周圍，心諗唔會係傳說中嘅平行時空啊嘛？咁呢個世界係咪有另一個我啊？就係佢請咗架上咗郵輪，唔怪得尋晚屋企冇人啦。但係咁即係話佢返嚟之前呢，我要揾到辦法走先得喎，唔係佢返嚟我住邊啊？如是者跟住落嚟嗰幾日，我繼續扮佢喺度返工放工，四圍打探下，因為分分鐘呢壇嘢又係呢個神秘部門嘅唔知咩 project 搞出嚟嘅都未定。但係眨下眼呢，就過咗8日啦，乜都查唔到。唉，終於揾到你啦！我抬頭一望，大叔，咦？同佢講可能佢有計喎。點知我都未講到入正題，佢就話：你跟我嚟。雖然我唔知佢好似趕住帶我去邊咁，但呢一刻除咗佢，我都唔知仲可以揾邊個幫手啊。所以諗都冇諗就跟咗佢走啦。點諗到佢竟然帶翻我去主題樂園？大叔，你想帶我去邊啊？翻去鬼屋嗰度。鬼屋？哈囉喂都過咗咁耐，一早拆晒啦。你睇下，我指住沿途啲設施同佢講，但係佢冇理我，一直行去上次嗰條靜英英嘅鬼書路嗰度，然後竟然嗰間鬼屋真係喺翻度。大叔諗都唔諗就想行入去，我嗱嗱臨拉住佢話：喂，唔好啊，呢間堅鬼屋嚟㗎呢間。我知佢唔堅，你都唔會嚟咗呢度啦。吓？即係原來係因為上次入錯咗去，先搞到我走咗過嚟。都可以咁講嘅。總之唔好理咁多啦，入去就可以翻到去噶啦。唉，咁都冇計啦，死就死啦。